由香港電台同埋讀者文摘遠東有限公司合辦嘅10本好書中文課外書籍推薦計劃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第7本好書啦。介紹好書嘅嘉賓呢，就係初鳳鳴粵劇團文武生龍劍生女士，而推薦嘅書本呢，就係《文華集》。10位知名人士推薦10本好書。香港電台中文課外書籍推薦計劃，10本好書。歡迎你，龍劍生。唔好咁客氣，你好，多謝你。我知道你最近做戲就非常之忙碌啊，咁但係都能夠係抽空喺呢個時間呢，就向年輕朋友介紹好書咧，非常之感激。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，千祈。不如咁啦，我哋直接講今日我哋嘅話題啦。好。嗱，今日咧你就揀到一部叫做《文華集》嘅作品向年輕人推薦啦，可唔可以首先同我哋講下點解會揀到呢部書先呢？其實咁嘅有好多好嘅書籍咧，都值得向啲青年人介紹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我近期就比較忙碌啲啦，咁就啱啱就攞起呢本書嚟睇。因為呢本書咧裏邊咧，每篇小說啊、文章啊，都係好簡短又好精彩啊。咁我哋喺做完工作之後啊，晚飯之餘啊，咁樣咧讀1、2篇啊，咁對你個人咧都一定有啲啟發。而且又係一種享受嚟嘅添，考慮得非常之周到。唔係咁講。內容方面又點樣呢？頭先你提及過呢部書就即係非常之方便而家忙碌嘅生活嘅人睇啦。內容方面有啲咩特點呢？呢本書呢，因為裏邊收集咗就有成40多篇作品啦，而且都係中國嘅有名嘅作家嘅。咁有散文啦、小品啊、傳記啊、遊記啊，咁種種色色都有嘅。內容又好感人，文筆又好暢順啦。咁而且仲有好多篇文章呢係翻譯成為外文，喺啲外國雜誌上面發表過嘅。所以呢本書真係幾值得睇下啦。嗱，頭先你提及過啦，呢本書就有成40幾篇嘅作品啦。咁其實喺作家方面呢，又包括邊幾方面嘅作者呢？聽我諗下先吓。好啊。就裏邊呢有啲知名嘅前輩啦，好似有林語堂先生啦，張曉風女士啊，司馬中原先生啊，陳若曦女士等等啦，仲有一啲就係後起之秀，仲有呢就係本來冇想過做文人作家嘅，好似喺地上爬行咗21年，先至裝上2腿企起身做人嗰位鄭豐喜先生啦，佢哋都係以自己親身嘅經歷，透過文字上去寫出嚟，好感動啲讀者。我聽你咁講咧，呢本書裏邊即係啲作者咧，佢哋都好多方面啊，自然就能夠即係俾我哋睇到唔同形式嘅作品啦。咁其實呢本書喺內容同埋風格上面咧，同我哋介紹下有啲咩特點啊？風格同埋內容咧，偏偏都係唔同噶啦。我最欣賞咧有篇就係真人真事嘅勵志文章《汪洋中一條船》啦。佢寫出咗一個失去咗2隻腳嗰個窮家少年咧，佢點樣奮鬥成才啊，咁樣，即係俾我哋而家有4肢健全嘅人就好有勵志。人哋咁樣殘廢，咁樣都去咁奮鬥，可以做到咁成功，所以我哋而家應該係更加努力，更加奮鬥啲去做人咁樣啦。就仲有一篇係親情洋溢嘅憶母親啊、娶妻娶德啊咁樣，我都好欣賞嘅。如果係中意睇啲驚心動魄啊、化險為夷嗰啲呢，就有一篇呢幾好嘅，就係苦戰無情海。如果你哋喜歡書畫啊，咁又可以揾到幾篇有關中國著名畫家嘅文章嘅。佢哋唔單止介紹咗徐悲鴻啊、齊白石、張大千、8大山人幾位藝術家嘅成就，仲記述咗佢哋一啲有趣嘅生活片段。此外，仲有一啲係幽默嘅小品，讀起嚟咧令人哋會心微笑嘅。哇！我聽你一路講呢度都好開心咁樣笑啊！好啦，嗱，頭先你就提及過啦，呢本書就包括有好多方面嘅文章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你其中有一啲咧就一定會係印象非常之深刻嘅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印象比較深刻嘅嗰幾篇文章呢？有一篇呢就係汪洋中的一條船，呢篇就係勵志嘅文章嚟嘅。記述咗作者奮鬥嘅經歷。作者鄭豐喜呢係一個先天殘缺啊，
佢一生落嚟咧就冇咗雙腳噶啦，連雙腿都冇埋啊，唔止雙腳。咁佢媽媽咧曾經考慮過話結束佢呢條不幸嘅小生命啊，因為喺佢生活嗰條村裏邊咧，好多身體強壯嘅人咧都冇辦法謀生嘅，何況佢仲係一個先天殘缺嘅人。咁所以咧，媽媽有咁嘅打算。不過好彩，佢個阿爺咧天生就樂觀，佢認為咧一根草一點露都係生命嚟嘅，而且天無絕人之路，所以對佢咧就特別咁愛護呵錫，挺到作者嘅童年時候咧都可以喺關懷中度過啦。但係好可惜，佢阿爺咧喺佢6歲嘅時候就死咗啦。咁由於佢天生咁嘅缺陷咧，佢媽媽咧都好努力嘅，咁就時時想話用一啲方法俾佢好翻咁樣樣啦。咁佢就用手咧就壓住佢隻腳彎曲咗噶嘛，咁就用隻手咧就搏命咁想整直佢彎曲嗰個部分。但係你知啦，咁樣夾硬嚟咧，梗係好痛噶啦。咁又嘗試過另外一啲辦法，係用2塊竹片咧去夾住佢2隻腳啦，又係痛到佢不得了咁樣。佢真係捱過好多好多苦，佢試過好多種辦法都唔得啦。於是佢心灰意冷，就將佢送咗俾一個賣藝嘅老人。咁佢就開始咗四海為生嘅生活啦。跟住呢個賣藝老人，咁最艱苦嘅時候咧，佢曾經咧就一個人咧就流浪過嘅。真係冇飯食啊，食草根啊，飲埋晒啲污糟水啊，整到自己營養不良啊，通身都冇力啊咁樣啦。由於嗰陣時咧又缺乏咗啲輔助嘅工具啦，所以佢就唯有靠雙手咧，就喺地咁係咁爬咁樣啦。其他人見到咁嘅情形，梗係覺得佢好怪，好似當佢怪物咁，用啲好奇異啊，或者甚至用啲好鄙視嘅眼光咁樣睇佢，所以佢係好痛苦噶啦。咁不幸之中咧，佢都好彩，到後來咧，一個善心人就將佢送翻去佢媽媽嗰度。佢當時只不過係得8歲。咁佢翻到屋企咧，為咗證明佢自己喺屋企裏邊都係有用嘅，唔會令到屋企多一啲負擔嘅，所以佢咧就好努力咁去做工。譬如佢要去執啲地瓜嘅時候咧，佢就唔可以好似一般人咁輕鬆，將嗰個籮咧就掛喺個頸度咁樣，一執落去又等落籮，一執落去又等落籮。佢將個籮掛得上頸嘅時候，因為佢冇咗腳啊嘛，咁佢咪個籮已經掂咗落地啦，於是就行唔到，所以佢要去到嗰個田嗰度執瓜嘅時候，佢要將個空籮掉到遠啲，然後將隻手爬去個籮度，又是將個籮又是掉遠啲，又是爬去咁樣。根本佢做完工執完瓜翻去屋企嘅時候，佢真係通身呢筋疲力倦，渾身傷痕。咁你話佢幾辛苦呢？但係佢都依然繼續咁樣去做，佢克服晒所有嘅障礙，所有嘅痛苦。後尾佢嘅家人呢都相信佢可以咁樣過一世嘅咁樣啦。後來佢就好彩又有機會入學受教育，而且咧成績非常之好。最後咧佢就考到入大學，仲攻讀法律系添。咁樣你話俾我哋睇到一篇咁嘅文章咧，一個咁嘅人經過咁努力，經過咁刻苦而得到成功，而我哋係一個咁健全嘅人，你話我哋應該係點樣做呢？應該更加努力啦，照你咁講。咁咪就係咯，所以睇完佢係好感人一個真實嘅故事。嗱，剛才龍劍生咧就好詳細同我哋講咗呢一篇叫做《汪洋中的一條船》裏邊嘅故仔啦，故事非常之感人啊！可唔可以同我哋再翻轉頭睇翻呢？就係你睇完呢篇文章之後呢，有冇邊啲地方係值得攞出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嘅呢？正如作者時時記住嗰2句說話啦，黃河自有澄清日，豈可人無得運時呢？
人生幾時都係充滿希望，只要自己努力，一定有成功之日嘅。今日嘅嘉賓呢，就係初鳳明粵劇團文武生龍劍生女士，而介紹嘅好書呢，就係叫做《文華集》嘅。咁聽過之前呢，龍劍生就同我哋講過佢一篇印象非常之深刻嘅作品啦。作品名稱呢，就叫做《汪洋中的一條船》啦。咁相信喺收音機旁邊嘅朋友聽過呢，一定會係好想自己親自去睇睇呢一篇文章嘅。咁其實喺《文華集》呢本書裏邊呢，仲有好多其他嘅作品呢，好值得我哋介紹嘅噃。我知道龍劍生啊，你除咗即係勵志作品之外呢，仲有啲咩文章呢？你係留低咗深刻嘅印象嘅呢？除咗勵志嘅文章之外呢，裏邊仲有幾個親情洋溢嘅短文呢，都好感人嘅。有一樣嘢呢，就係對於我哋自己嘅家人呢，好多時由於我哋朝夕咁相處呢，反而會將佢哋對我哋嘅愛護呢，當成係理所當然嘅關懷，唔係話咁欣賞佢哋。咁喺呢本書裏邊有2篇文章呢，啱啱就好話俾我哋聽，提醒我哋在你身邊嘅親人呢，係對你點樣無微不至，長年累月咁樣嚟照顧我哋，有時呢，甚至話作出咗重大嘅犧牲。譬如話喺娶妻娶德呢一篇文章裏邊呢，作者就係因為奉父母之命指腹為婚嘅安排底下呢，娶咗一位好醜怪嘅妻子。咁由於佢醜怪呢，作者對佢呢就簡直全無好感，若即若離啦。不過呢，經過咗長期嘅相處啊，培養出一啲感情出嚟啦，再加上佢個妻子對佢係無微不至啊，對佢好好啊咁樣，最後呢，佢仲為咗佢犧牲咗佢嘅左眼，而令到佢丈夫重見光榮。呢一樣嘢呢，係使到作者呢深深咁樣震撼同埋內疚嘅。呢啲就係佢一直忽略咗，佢原來最關心自己嘅就係一直佢自己好拒絕嘅妻子。所以呢一個故事呢，正好話俾我哋聽，提醒我哋唔好要身在福中不知福。頭先你提及過另外一篇文章啦，都係非常之溫馨嘅，就叫做《憶母親》，都同我哋介紹一下。至於憶母親呢一篇作品呢，就係話講述一個好平凡嘅媽媽，佢點樣無微不至咁樣去照顧自己嘅細蚊仔。正如文章裏邊指出，母親一生嘅辛勞冇享過一天嘅清福，所有嘅時間都係用咗嚟照顧家庭。我同各位介紹呢篇文章呢，並唔係話鼓勵女性呢係要以家庭為重，而事實上喺呢個80年代嘅女性呢，應該有更多方面嘅發展。我其實係想話俾各位聽呢，唔好話將呢種無微不至嘅愛護呢當成呢係理所當然嘅關懷，大家都應該要好好咁去欣賞佢嘅。非常之同意龍劍生嘅睇法啊！而呢2篇文章呢，亦都係好值得我哋去閱讀嘅。我仲知道呢，裏邊有一篇文章呢，就都好短嘅，得2頁咁上下，咁就好有意思，同埋都好溫情嘅。文章嘅名呢，就叫做《一間房的家》，即係話呢個屋企裏邊呢，就只係得一間房嘅啫。同我哋介紹下。冇錯啦，好似你講呢篇文章淨係得2頁，但係呢睇起上嚟呢，俾人回味無窮嘅，參透咗唔少嘅做人嘅道理。所謂一間房嘅家呢，就係話呢間居住環境呢，就係非常之細，除咗擺咗家私之外呢，中間嘅空間呢，淨係容納得佢2夫妻一齊企低嘅啫。假如你要通過呢，就係要一個人行完先到一個人咁樣嘅地方好細咁樣。係啦，細到不得了。不過佢哋都唔介意呢樣嘢，反而呢仲花盡心思去佈置。咁響整篇文章裏邊呢，你只係見到作者呢不斷咁指出呢間房呢係有啲咩缺點啊，但係佢冇半點不滿㗎噃。反而呢仲時時強調，只要呢間房係佢哋2個共同擁有嘅，佢就心滿意足噶啦。作者在不經意中呢流露出一種闊達嘅胸襟，呢一種知足常樂嘅人生觀呢，正好提醒咗我哋，只要善於欣賞美好嘅一面呢，人生就係充滿快樂噶啦。咁其實呢種態度呢，並唔係話鼓勵大家不思進取、固步自封。剛剛相反嚟講呢，就係話俾大家聽，人生係唔會事事如意嘅。與其成日自怨自艾呢，不如呢喺有限嘅空間裏邊呢，盡量去做到最好嘅嘢。
聽阿龍劍心講呢，就呢篇文章非常之有意思啊！而事實上喺今日節目裏邊呢，龍劍心同我哋分享咗嘅好多篇作品呢，我相信我哋唔單止係睇一次，我哋睇幾次呢，亦都會從中咧吸取到我哋做人嘅道理嘅。咁今日非常之多謝你同我哋介紹過咁多篇有意思嘅作品，多謝你。唔好客氣。